J 今日帶你睇一間咧就係 Highway 7夾 Yonge 嘅豪華公寓。哇 ！Highway 7夾 Yonge 豪華公寓，一聽呢個地區咧就知道好方便，因為我啱揸車過嚟咧都見到好多餐廳喎。係啊 ，Highway 7夾 Yonge 咧，其實我哋講係列治文山嘅黃金生活圈啊。咁啊，無論係餐廳啊、戲院啊，都非常之完善嘅設施。咁啊，交通啊更加便利嘅。哇！就咁聽呢個公寓咧，啲人成日講 location，我相信咧都有好多人咧會關注呢個 condo 啊。冇錯啦，而且我今日帶嘅呢個咧仲係3房嘅condo 嚟嘅，好少見㗎。好啊，咁我哋一齊睇下。好。一入嚟咧，我最中意咧就係整體感覺好乾淨。係喎，同埋入到嚟咧，見到咧係成間公寓咧好光猛咧，唔係嗰種好暗嘅感覺。係啊，咁係因為業主咧做咗好多嘅升級。你睇下呢個天花，業主做咗全屋嘅射燈㗎。係喎，特別而家夜晚咧，全部 pot light 咧開晒咧，你見到成間屋咧係好光猛啦，又有層次感，顯得好高級啊。係啊，而且咧不單止係客廳啊，連睡房咧業主都裝晒 pot light 嘅。咁呢間屋咧，另一個升級咧就係咧，屋主咧佢係安裝咗咧好多呢啲插頭喎。哦，係喎，其實喺茶几啦、牆邊啦，甚至乎睡房我都見到好多呢啲插座喎。係啊，真係好方便啊！咁如果你咁多插座咧，你就唔需要咧係拉一堆嗰啲延長線啦，好方便嘛。咁你無論係各種電器啊，或者係嗰啲電燈嗰啲都好方便。冇錯。呢個單位咧仲有一個特點咧，就係9尺樓底嘅。係啊，咁佢呢個係一個仲係 corner unit 啦，所以睇佢啲窗咧都特別多啦，無論係採光啊同埋個空間感咧，都一啲都唔壓迫。喂，阿 J 啊，呢個方向係西南方向喎。係啊，我見到呢個嘅視野咧真係好開闊啦，隱約咧如果天氣好咧，可能仲可以見到 CN Tower 喺嗰邊。真？睇我睇下先，係咪 CN Tower 啊？西南方向嘅屋咧，仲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陽光好好啊。咁你成個感覺嘅話咧，就會好溫暖。哦。咁啊，廚房咧，佢就採用咗一個開放式嘅設計嘅。係啊，我見佢啲櫥櫃咧都好 modern 同埋咧都幾高喎，同埋咧佢又好似有輕觸式嘅呢個設計。係啊，咁佢咧就會保護個廚面咧，即係個櫃面冇咁容易爛咯。咁啊，廚面咧佢都做咗個石英石嘅台面嘅。真係好多升級啊都。係啊。下邊我哋一齊睇睇啲房間啦。好啊。嗱，呢一間咧就係主人套房啦。係啊，咁呢個單位咧，因為係3房咧，咁所以都可以住多啲人咧，功能性好強。係啊，咁佢主人套房嘅話就帶有3件套嘅淋浴間啦。咁而且咧，你亦都睇到啦，業主咧裝咗好多 pot light，升級咗個燈啊，咁啊空間感都好好噶。係啊。另外一間咧，我哋可以作為客房或者兒童房啦。第3間我哋仲可以做書房嘅。係啊，真係好適合咧大家庭咧，或者需要咧 home office 嘅家庭。總體嚟講咧，呢一套嘅升級咧都係偏實用型嘅，插座啦、燈光啦、空間感同採光。係啊，呢啲升級咧真係好精打細算啊！我相信屋住呢間屋嘅人咧會感受呢啲升級帶嚟嘅好處。冇錯啦，如果你係揾緊Yonge街附近嘅3房嘅 condo 嘅話咧，呢一間咧係值得你考慮嘅。如果你中意我哋呢個 video 嘅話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and share。我係 Crystal， 我係 Jay， 我哋下次再見。